圖文不符，就想講下關於新娘潭條片，俾大家知道更加多有幾咁邪。咁但係就我未洗面啊，所以影住我隻貓，佢唔知發生咩事。咁睇住佢啦，睇住佢嚟講啦。咁啊出咗新娘潭條片啦，咁相信有啲朋友睇咗啦，未睇嘅就睇咗先。如果唔係就唔知我講緊咩啦。咁最後咧搞咗好耐啦，發生咗好多事啦。咁其實都處理唔到嘅，有好多嘢，即係有好多奇怪嘅事發生啦。跟住錄出嚟嘅聲變晒啦。同一個畫面，但係有兩條唔同嘅聲一齊講啦，有唔同嘅內容搭埋一齊啦。但係你望落去係冇呢個問題㗎啦。跟住會突然間有啲 click click 聲啦，即係好似我喺度整嘢嗰啲聲啦。但係其實原檔同埋現場都係冇呢啲聲嘅。跟住會有啲位突然間窒啦。同埋同一條聲裡面突然間有個位蒙咗啦把聲，或者蒙咗啦，但係其實嗰條係同一條聲，中間突然間變咗第二把聲啦。呢啲都唔夠啊，其實。咁最後咧，點解出到嚟會咁低清咧？同埋個聲音咁差，聲音怪就真係都係邪嘢嚟嘅。咁但係點解個畫會蒙到咁咧？雖然我話唔開燈啫，但係個原檔其實清好多嘅。點解會蒙到咁咧？就係因為發生咗好多問題，即係好似唔想我出呢條片，跟住我不停喺度 fix 啲問題啦，搞掂一個問題，第二個問題又出嚟啦，搞掂咗第一條聲正常翻，第二條就變聲啦，咁係搞咗無限咁耐，終於整晒啦，去到尋晚我諗12點零，然後正常你喺個 app 度剪完，你係要將佢 export 噶嘛，將佢 save 擺咗落你個電話度變成一條片，你先可以出街噶嘛。咁但係佢就唔俾我 export 啦，不停 export fail，exporting fail 咁樣，攞唔到條片出嚟，無論點都攞唔到。咁跟住係啦，我當時就係呢個眼神啦，無論點都攞唔到條片出嚟，咁真係意味住我根本係擺唔到上 YouTube。咁跟住點咧？搞咗好耐啦，都係唔成功啦。唔俾我攞條片出嚟啦，但係其實當時條片都仲係有好多問題、好多瑕疵，處理唔到嘅。我都已經諗住算啦，唉，照出啦，因為咁都唔係辦法嘅。喂，唔好打交啊！嗰度唔該，係啦。咁跟住整唔到條片出嚟喎，咁到最後真係處理唔到嘅時候，我就唯有係直接錄部電話啦。咁就喺個 app 度 play 條片，然後 喺個 screen 度錄影，即係 screen 錄啦 ，screen recording 係啦。咁啊係直接喺個熒幕度錄影，咁當然個像素會低咗好多啦。咁同埋個問題就係喺個 app 度播呢條片，佢係一定有播嘢嗰條巴嘅下面。咁佢就其實踩住晒我啲字幕，咁所以我就要將啲字幕全部褪高，然後 real time 咁樣錄影，然後再剪咗嗰條巴。其實係用咗好多時間，咁但係都唔係話一次 real time 就錄到喎，因為錄咗好多次，佢不停中間就有問題咯，變咗窒啊，畫面停咗啊，聽唔到啊，變聲啊，又係嗰啲嘢，咁所以我係錄咗9萬幾次，最後都冇成功可以一次過錄，我最後都係要用其他方法將錄出嚟嗰幾條片擺埋一齊砌翻埋，然後出街。咁所以就出咗呢一條咁樣嘅 quality 嘅片，但係因為我唔想放棄條片，中間發生咁多事，我亦都知道係好似唔想我講佢哋，或者唔想出，但係做得咁辛苦，我一定要出咯。咁所以就唯有即係辛苦大家聽到怪聲啊、古靈精怪呢一啲聲啊，同埋好朦咯，係啦。咁但係希望你哋都感受到個氛圍。下次我諗我再做呢啲嘢，我要做定少少靈性上面嘅嘢或者保護先可以做咯。我都係咁樣，即係搞到今朝6點幾先上到條片，而且係咁樣嘅質素。然後聽日過年，今日又有好多嘢執同埋清潔，我只係瞓咗1個鐘，所以我都係好似佢咁厭世。你咁樣衰都唔得㗎。係啦，我都係而家係呢個樣嘅，配合到咯。你睇下，我就係咁嘅心情啦。所以就特登拍翻呢條片，話俾大家知，仲有後續咯，係邪到你唔信咯，係
刷新我三觀，同埋令我大開眼界。所以希望大家唔介意今次條片係咁，希望下次就我做好啲保護，唔會再有呢啲事發生啦。拜拜。